我麻麻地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今日完咗就完咗啦，係嘛？今日完咗之後咧，我就失業啦。咁我會好努力，好快咁揾翻工做㗎嚇，加油！山頂嘅朋友你哋好嗎？我記得我有一晚冇講啦，即刻喺出邊咧見到有啲人見到，點解你唔講？我喺山頂嘅喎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喺新嘅一年啦，2026年咧，大家都可以身體健康啊，身體健康啦，都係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啦，每日都開開心心咁。咁啊，首先喺度咧，歡迎大家嚟到張學友嘅60加演唱會嘅終章嘅第20場，亦都係我哋成個演唱會嘅第324場。記得今日我哋呢個表演嘅最後一場啦，咁就好複雜嘅心情啊！咁出嚟嘅時候又想喊又唔想喊咁，開心又唔知點開心咁，緊張又唔知點緊張咁，所以成件事咧就唔會嘅。幾人我喊咩啊？係咪先？係啦，咁首先喺度咧就不如介紹咗佢哋先啦，因為我仲有一紮嘢，有一紮人要多謝嘅。喺度咧想借大家少少時間咧，首先介紹咗我哋頭先為大家表演非常精彩嘅弦樂四重奏，特別今日係加開咗佢哋更多嘅工作嘅。咁喺度先為大家介紹幾位弦樂四重奏嘅老師嚇。容許我用普通話介紹佢哋，因為佢哋廣東話唔係好得嘅。陸凱源老師、李木林老師、盛景雲老師、丁玉彤老師。喺我身邊呢位咧，係曾經同我征戰3次，到今日為止係602場。亦都係頭先為大家鋼琴獨奏，亦都係為我伴奏頭先嗰兩隻歌嘅。我哋今次嘅音樂總監吳慶龍老師。好奇怪嚇，今日呢幾句説話咧，其實我講咗2年幾㗎啦，每一場都係講同一樣嘢嘅。咁我突然間覺得要講最後一次咧，心裏覺得好奇怪咁啊！但係即係有開始嘅總會結束嘅。咁如果呢個演唱會結束之後咧，希望大家咧就可以繼續好好咁揾錢啊！係因為我好快又開下次㗎啦嘛。靠晒你哋㗎啦！首先喺度咧，當然我哋嘅主辦今次我哋嘅主辦咧特別難記㗎，因為好多咁首先點我記記先？首先咁多位主辦對小弟嘅信任多謝晒你哋先。亦都喺度多謝我哋今次係香港嘅冠名贊助保誠保險。我會好小心放心，因為好多城㗎嘛。你知道嗰啲保險嗰啲好多又城又保咁好驚㗎。保誠保險，多謝晒你哋thank you， 多謝你嘅支持咁咧就喺度咧就首先多謝喺過去324場無論你係第一次睇我演唱會，又或者已經睇咗我幾百場嘅朋友。我想多謝大家，因為當然包括今晚嘅在座嘅每一位你哋因為如果冇你哋嘅出現咧，我嘅演唱會咧絕對唔可能走到2年半，唔係2年零7個月，2年零7個月，咁做到第324場咁呢個會唔會係我將來嘅記錄咧？我都唔知，但係咧呢一個絕對係我自己從來冇想過嘅一個記錄嚟嘅。喺度多謝晒過去每一位入場支持我嘅朋友，多謝晒你哋。